好，又開始錄 video 啦。好，繼上一次錄完 video 之後呢，今日呢好眨下眼呢，就嚟到7月嘅幾多號呢？今日應該係6號。咁呢，今日呢就禮拜六嘅夜晚。咁呢，點解今晚又拍 video 呢？因為我相信呢，今晚呢係我最後一晚喺呢間屋度住啦。咁咧經過咗一個禮拜之後咧，大家可以睇下呢間屋嘅變化，同埋咧喺呢個禮拜咧，我個同房終於翻咗嚟啦。咁咧依家呢間屋咧係2個人住嘅，咁睇下呢間屋會唔會變成咗好亂啦？同埋今日咧，我專登拍呢個 video 嘅時候咧，我係冇再着小背心嘅，咁咧大家睇下，都係睇下啦，就咁啦。好，為咗最後一晚喺呢一度住呢，咁我都盡量呢係記錄翻低呢間屋嘅情況。門口就係咁啦，擺咗好多鞋啦，同埋有呢個垃圾鏟啦，同掃把啦。咁頭先呢影緊 video 嗰度呢，其實就係張台嚟嘅，台上面呢有好多嘢食，唔係我啲嘢食已經收埋晒啦，原來已經，因為咧呢度好多蟻嘅緣故，所以呢係唔可以將食物呢等喺台上邊嘅。咁呢度點解我哋會有收埋咁多嘅圖呢？呢一啲嘅圖紙呢，其實喺公司攞翻嚟嘅，因為發覺呢啲咁大張嘅圖紙呢，有好多嘅用途，攞嚟佔地啊，攞嚟包垃圾啊，咩都好啦，都係非常之好用嘅，因為啲紙質實在太好啦。跟住過嚟繼續睇下部電視先啦。新加坡嘅電視係繼續地唔好睇嘅，你睇下呢一個台呢，就係我成日都講話英文嘅新聞台啦，佢成日會播紀錄片嘅啫。台面上呢啲嘢呢都冇乜特別轉變過，咁唯一呢唔同咗呢，就係我嘅同房，佢翻嚟呢一度嘅時候呢，就帶咗好多 VCD， 咁我呢睇緊嗰套呢，就擺喺面頭嘅日本沉沒啦，琴晚差唔多睇到瞓着。咁咯，梳化亦都冇乜特別嘢啦。好，跟住又入去我間房啦。我間房嘅最大嘅唔同呢，大家覺唔覺得少一啲嘢呢？比起上個禮拜？冇錯啦，上個禮拜嘅呢個方位呢，係有一張台同一張凳嘅，但係呢，唔知點解呢，我哋公司嗰個租房嗰個 agent 呢，無啦啦上個禮拜呢，喺冇通知我情況之下呢，就攞走咗張台同埋凳，搞到而家呢，我唯一可以等嘢呢，就唯有呢一個床頭櫃。床頭櫃當然係等咗啲銀包啊、鎖匙啊諸如此類嘅嘢啦。張床我覺得仍然係 keep 得非常之整齊啊，大家可以睇下。咁同埋呢，我 keep 嘅嘢呢，大致上呢都喺我 keep 裏邊，因為呢，我知道呢，明天早上呢，我就要搬去新屋度住啦。咁跟住就見到呢啲我嘅恤衫啦，跟住去廚房。廚房呢度呢，我都係甚少入嚟嘅，所以呢度其實呢個形狀呢，同之前都係差唔多。咁唯一最唔同嘅呢，就應該係呢度啦。呢個唔係洗衣機，呢個係雪櫃。雪櫃裏邊呢，多咗好多嘢食，因為呢，我同我同房呢，禮拜5晚呢，就行咗印度區裏邊嘅一間超級市場，都上咗好幾樣嘢食啦。咁呢度呢，裏邊呢一個就係我聽日嘅早餐。呢一個就係我買嘅蘋果，咁呢一啲我同房買嘅佢自己啲糧食啦。跟住呢，我哋廁所都係咁樣樣嘅啫，都冇乜特別。廁所呢個水龍頭唔知點解今個禮拜好咗啦，佢呢出嘅水呢好過以前，但係呢其實都係好細。廁所其實都叫做幾乾淨啦，換個卷廁紙啦。廁所冇乜特別啦，咁呢個就係星盤，咁其中一隻杯就攞嚟做朗口鐘嘅。跟住我哋去一去上個禮拜冇去過嘅地方，就係呢一間吉房啦。呢度呢，原本呢係一間吉嘅房，咁呢應該係有人瞓嘅，但係呢，因為呢間房實在係太近窗嘅緣故啦，所以呢，我攞呢間房呢攞嚟做晾衫房。咁但係不幸地呢，佢落雨嘅時候呢就會撇晒啲雨入嚟啦。
再跟住啦，呢一間房上個禮拜應該冇入過嚟嘅，係非常之秘密嘅。點解我哋唔入嚟，唔喺呢一間房度住呢？主要嘅原因呢，就係要睇呢度。呢部冷氣機係壞嘅，所以呢，如果佢一插電嘅話呢，成間屋就會跳 fuse 㗎啦。為咗安全嘅緣故，我哋要將佢嗰個插蘇掹咗出嚟，以防再有人開呢一部冷氣機。咁呢度就係呢一間房啦。其實呢一間房都叫幾好嘅，因為佢可以有窗對住街，而我自己間房呢，嗰隻窗係對住走廊嘅啫。咁仲有另外呢一個門口入去就係我同房嘅房啦。咁呢，因為係佢住嘅，所以我諗都唔好入去啦。好，我哋翻嚟。大家係咪覺得應該同上一個禮拜都係冇乜分別呢？因為其實我哋留喺呢間屋嘅機會呢，實在係唔多㗎。因為每一日都係要做到好夜先至會收工。咁你翻到嚟之後呢，最緊要呢就係洗衫啦，同埋排隊沖涼啦。因為頭先講過嗰個水龍頭實在係個花灑實在係落得太慢啦。咁呢個 video 呢，暫時呢就告一段落啦。咁呢就下一次嘅 video 睇嚟就可以拍下我喺新屋裏邊嘅情況啦。好，拜拜。